韓國人做面膜，用人參、用高麗參去做面膜咧，佢有一個好勁嘅概念，解毒。其實韓國人對於解毒咧好有研究嘅喎，喺佢哋嘅食療啦，同埋喺佢哋嘅護膚品或者係用到去高麗參呢一種嘅護膚品咧，佢哋係將解毒咧擺去好前，而佢個 mask 係幫你做咩咧？解毒同埋排毒，佢哋好勁啊！溶鑑嘅 gel mask 我覺得非常之好，尤其是眼嗰個，大家都知啦，即係男士最怕噶啦，搭一塊面膜喺我度唔準我喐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係你突然間有一部分啦，或者你其實你個人都要行嚟行去嘅整嘢嘅，驚跌落嚟嘅，或者唔中意有個重量咧，就好多人中意用 gel mask，就係我而家手上面呢一套啦，一個面嘅，一個眼嘅，我想話呢個係非常之襟用啦。gel mask 咧，佢有一個人參味啊，呢個人參味咧係非常之舒服。我哋唔好撈亂人參味同埋藥材味喎。如果你話單純人參嗰個味咧，其實佢係好舒服、好清香。我覺得即係簡直有少少香水嘅感覺。嗱，呢個 duo 嘅套裝咧，兩個嘅套裝咁樣一盒啦，特價348蚊啦。咁佢係兩支啊，好大支啊，我塊面咁大支啊。其實咧眼嘅mask 咧，你敷喺呢啲位置啦，同埋眉心呢個穿有機會有川字紋呢個位咧，都係非常之好。佢都係同一味嘢嚟嘅啫，眼紋同呢度同埋一個啦。即係洗面都可以唔使嘅，如果你尤其是夜晚敷。如果你夜晚敷咧，跟住抹一抹，跟住瞓覺嘅時候咧，佢真係完全吸晒。佢推咧又唔會覺得油嘅喎，佢係好輕嘅。即係你如果而家咁樣搽完佢，我嚟行嚟行去啊，拖個地先啦，你係直情係好舒服嘅，比起好多嘅 cream mask 咧都會舒服，但係佢又有嗰個滋潤嘅感覺喎。質地係真係非常之滑啊！嗱，我頭先就係揩咗喺手啦，我呢度既有面霜又有眼霜嘅，佢個面霜咧。感覺咧，可能係你要推開，覺得可以厚敷多啲。眼霜咧，直情係非常之舒服，即係唔會話搞到你咧係嗰撇嘢咧一陣間咧又乾咗。佢冇個乾咗呢個過程，佢只有吸入咗呢個過程嘅啫，係好快就推開。咁我係非常中意呢個眼霜嘅，即係差唔多係。如果有一日我係唔使出街嘅話咧，我係成日埋去補咯，即係補。眼嘅呢個套裝咧，其實佢就係有埋咖啡因，你最好就夜晚後敷佢，你會覺得個效果好勁。但係如果你朝早只係得半個鐘頭時間，你都可以輕輕做一個 mask。如果你係朝早用嘅話咧，你佢吸完之後，你最好用爽膚水啦，或者任何你覺得係正嘅一啲嘅護膚水啦，輕輕抹一抹，做翻你正常護膚程序。所以呢個 eye mask 咧係真係非常之好嘅。我俾大家睇下我嗰個用完嗰個，真係用到咧剩翻少少，我特登咧剩翻好少。呢個係非常之好用，佢係眼嘅精華同埋眼霜，咁啊都好易認嘅，因為佢眼霜同埋眼嘅精華咧一定係細，即係相對嚟講細支噶嘛。嗱，bundle嘅話咧就728蚊。咁咧呢一個咧係我都好期待，因為咧我用完嗰個咧就係之前嘅版本，而家咧呢兩個咧都係一個升級版本，係今次我要介紹嘅呢個 live 嘅重點。有咩咁特別喎？嗱，呢個係升華版嚟嘅，佢係新嘅升級版、進階版嘅 serum， 複合咗重要嘅金人參，跟住咧赤靈芝啊 ，PDRN 大家一定聽過啦，係咪？植物裏邊咧都可以提煉到 PDRN， 好似呢一個咧就係羽絨鑑咧喺人參裏面攞出 PDRN， 跟住咧佢有咖啡因喺裏邊，加埋桂圓嘅萃取同埋頭先講茶嗰樣嘢。其實PDRN 咧，我哋而家大家都知道啦，能夠入到皮膚咧，佢係快靚正準啊 serum 咧，嗱你見到佢咧好咁樣滴出嚟啦，非常之好人參啊，即係可以咁講，係好高級嘅人參護膚品嘅味啊！即係真係皇室先用嘅配方。呢個精華咧，唔係我哋想象中好似一滴油咁樣，咁樣捽落去已經感覺到佢滲透，佢有種少少嘅涼嘅感覺㗎。就係你呢個滋潤度咧，嗰種活性咧，係你咁樣搽之後咧，你覺得佢係入去啊！嗰個人參個感覺真係好正。好啦，咁精華之後咧，就有呢一個 cream 啦，好多同埋嗱，大家見到佢啦，你見到佢咧，我咁樣倒出嚟，佢都唔會跌出嚟嘅。攞一下俾大家睇下嚇，其實佢有支病嘅。喺我嘅手指嗰度，你會見到咧，佢係好水嘅，佢嗰個凝聚，但係又俾到水你嗰個，真係原來變乾嘅時候係好需要，所以佢將保護我哋隻眼嗰個各種嘅形態咧，交咗俾可以厚敷嘅 eye mask 啦，一塊可以敷嘅面即係 paper mask 嘅 eye mask 啦，同埋個精華，同埋呢一個 eye cream。所以咧，佢呢個 eye cream 咧係一個提升版啦。除咗係頭先講雙人參、赤靈芝、PDRN 人參、金人參之外咧，佢仲有六生態煙酸胺。六生態咧係一種出名嘅仿效到呢一個 Botox 嘅一個提升同埋去紋嘅效果，味道同埋質地方面好特別，俾我哋眼周嘅保護咧就係真係一種用人參護膚品先至有嘅保護。同大家講下，我咧由2026年開始咧就會長期喺莎莎咧有一個隱藏嘅 page， 咁咧你哋識即係入去嘅話咧就會有一個隱藏嘅優惠，有優惠嘅時候有優惠啦，就算冇優惠嘅時候咧都可以喺我個 hidden page 咧揾到晒我推介嘅產品，分開咧香港嘅莎莎網店同埋國際嘅莎莎網店嘅。
全香港得我有嘅啫喎，呢個真係我嘅 collection 嚟嘅，係我同莎莎講話，我會中意邊啲牌子啦，我自己都會去莎莎度買啦，同埋揾嘅品牌長期就擺喺我個呢一個 selection 嗰度啦。咁你哋咧如果你哋真係想補貨咧，你都可以上去睇下，即係可能會有啲特別嘅優惠咁。